我提名最佳導演喜劇鬧劇包括黃龍斌《我佛無主經》，香港演藝學院。盧志新，你個戲壞咗啊！中英劇團。首演當晚有些微少少嘅甩漏咧，其實真係好正常㗎。而我喺呢一度，亦向大家保證，我哋今晚嘅演出已經唔係我哋最差嘅演出。我有冇條件啊？嚴詠欣，荷里活有單大生意，劇毒。有請邱庭輝為我哋宣佈結果。麻煩你，邱庭輝。第34屆香港舞台劇獎最佳導演喜劇鬧劇，荷里活有單大生意嚴詠欣。恭喜晒 Beyond 啦！恭喜晒你！最佳導演喜劇鬧劇。哦。有請何詠欣講下得獎感受。我好驚啊，所以我飲多咗2杯。明白嘅，我都係。即係壯下膽先。其實頭先張嘉瑩都講晒咁，就係咪鬼喊啦？好多謝呢個劇嘅所有人，多謝李偉樂，你黐線嘅寫個咁嘅劇本，你真係好叻㗎。多謝潘 Sir 啊！我哋要因為咧，其實係我哋讀書嗰陣時咧，係潘 Sir 撮合我哋做一個叫做 Working with Playwright 嘅 course 係啊，多謝潘 Sir， 多謝演員，每一位演員其實係你哋有好多好多嘅 input， 有宋本浩、唐藝婷、張嘉瑩，仲有歐啟發、李兆彤、黃瑤、董浪生。多謝你哋，你哋冇你哋嘅 input 係唔會發生到呢件事啊 ！I love you all， designers， Ryan、Melissa、LC、泳欣係你哋都係黐線嘅，其實你哋都好多 input， 我真係睇到你哋份景點樣去幫我哋，點樣你哋生 Q 燈衫係冇咗你哋係唔會有呢一件事嘅。好多謝前台，好多謝後台，好多謝所有人，好多謝所有觀眾，你哋嚟到同我哋分享呢個演出。好多謝攝影及策展嘉林，佢係我私人 dramaturg 嚟嘅，咁佢俾好多意見我啦，同我傾好多偈啦，但係其實我係未必會聽嘅，係啦，咁我係導演嚟㗎嘛，咁同 dramaturg 傾完偈之後，咁我決定㗎嘛嗰樣嘢。多謝你 ，I love you。好多謝，其實咧，我一路行呢條路咧，係好多好多老師，好多好多前輩係，其實真係對我好好，即係阿傑，係啊，多謝你，係俾咗好多好多鼓勵我，好多謝你。其實好多遇過好多前輩都係好鼓勵我，即係阿君啊，係我 acting year one 老師啊，其實佢係啊，即係阿嬌啊，黃曉怡啊，即係好多好多人好照顧我。其實咧，我讀 APA 之前咧，我係讀電影出身嘅。我好有幸跟過譚家明老師嘅堂，有一句説話我好想喺呢度同自己講一次嘅。
有一堂咧，佢播咗卓亦謙嘅畢業作，然後咧佢講咗一句：有啲作品咧係你哋呢個年紀先至拍得出。我想講有啲作品咧係我哋呢個年代先做得出嘅。係無論個世界點樣艱難，難做嘅嘢唔係唔做，難做嘅嘢我哋一齊去做。多謝劇協有呢一個頒獎禮，多謝評審，多謝你哋嘅厚愛 ，thank you。再一次恭喜 Fiona，多謝晒。